我哋好多女性明明我成日好少嘢，但係咧點解我個肚咧都係咁脹咧？其實我哋以前咧，因為我哋呢個咧成日久坐啦唔喐啦，咁就導致我哋呢個位嘅一個排毒或者氣血唔夠暢通，係喺我哋嘅肚入邊啦。咁令到我哋個肚咧就越嚟越脹啊、肥啊，好多風喺入邊啦。咁當我哋呢啲位一肥嘅時候咧，咁啲嘢咧冇地方走啦，咁就好自然就會佢會揾地方走噶咯。小學讀書嘅時候咧，老師都要教我哋，如果係熱嘅空氣，佢就會向上走嘅。咁如果係冷嘅空氣嗰啲咧，佢就會向下墜嘅。咁依家我哋同樣嘅，我哋嘅身體其實係同大自然啊、生活啊，其實係息息相關嘅。所以點解我哋女人好多人對腳係實過有九毒寒就係咁解啦，上熱下寒就係咁樣而嚟啦。我自己包括我啲朋友仔或者係客人咧，都會教翻佢哋得閒嘅時候，隨時都可以做到兩組嘅一個動作噶啦。咁一組咧用到2分鐘 ，total 咧4分鐘咧可以舒緩到我哋腳種問題。呢啲喺 office 啊，或者喺屋企啊，瞓覺之前啊都可以做嘅。平時我哋係坐喺 office 可以咁樣，兩隻腳咧就單起啦，係啦，咁樣咧嘅腳關啦呢個位，我哋可以喐我哋呢個位。咁點解要喐呢個位咧？咁呢個位係曬應膠。咁呢度咧係有我哋嘅肝經啦、腎經啦，同埋我哋嘅脾經。呢個係我哋身體上面嘅3條陰筋相交匯嘅地方，所以我哋呢個位咧就叫做一個三陰交。咁咧，我哋就用小腿嘅力量咧，令到我哋腳關呢個位咧就出嚟咁樣去轉啦嚇，咁樣去轉，順時針1分鐘，逆時針1分鐘，咁樣做翻2分鐘就 OK。跟住來咧就第二個動作，兩隻腳咧唔係交叉咁樣去喐，咁樣去喐，係啦。大家會見到，我呢個大髀啊同埋小腿全部都係喐緊啦。唔知大家有冇跳過呢個肚皮舞啊？咁樣前後隻腳咁樣去喐，喐到呢啲位啊，大髀呢一忽嘅肌肉係啦，小腿都會喐到嘅，呢啲全部 pat pat 呢啲都全部都喐到啦。咁喐完咗之後咧，你會覺得咧，好舒服啦。呢個動作都係2分鐘嘅。咁喐完咗之後咧，你會 feel 到我哋嘅成個 pat pat 啦，成對腳咧都會腳關啦呢啲位啦，膝頭哥呢啲位咧都會好啲喎，舒緩啲喎。咁呢啲動作平時一日有少少時間，覺得 OK 嘅啦未？一日可以做翻2至3組咯。老人家都會喐嘅，呢啲唔會雙關節啊。係啦，我啲客人咧，佢就話成日都會打麻將啊，佢一打完麻將或者去中途啊，咁咪企一企身啊，咁咪做一做呢個動作咧，佢話做完好舒服，咁又可以繼續大殺四方啦。